歡迎同埋多謝大家收睇 Hineni Worship Music Ministry 嘅盲盒人物專訪，我係大家嘅主持人車車。我首先咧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我哋 Hineni 嘅事工，主要係推廣同埋教育崇拜係啲乜嘢。因為我相信每一位信徒，佢每個星期都會參加教會嘅崇拜，但係並唔係每一位信徒，甚至有時有啲牧者，佢哋對崇拜可能每一個環節都未必完全理解當中嘅意思。所以我哋 Hineni 事工盼望咧能夠喺線上面、線下都有機會分享崇拜嘅意義。而盲盒人物專訪，盼望咧可以透過訪問唔同嘅人物，可能係一啲大家咧喺教會界都好熟悉同埋好尊敬嘅人物。我哋咧可以多啲了解佢哋之外，亦都透過喺訪問當中認識台下嘅平常嘅佢哋。佢哋係點樣靠住主走過每一段高高低低嘅道路，最終大家都可以得着鼓勵。我哋專訪嘅名稱叫盲盒，顧名思義就係我哋會喺最後先揭曉受訪嘅嘉賓係邊一位。事不宜遲 Hineni 第一位人物專訪就開始啦！大家唔好忘記 CLSS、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大家就唔會錯過我哋影片啦。好，今日咧我好開心啊！我咧真係第一位訪問嘅嘉賓就而家坐咗喺我面前啊，係啊，咁啊佢同我係真係有啲淵源咧，一定都係啦，咁所以咧就我特登就會邀請佢想做第一位嘅專訪嘅人物啦。咁我同佢咧其實就都相識咗咧，即係就算冇20年都即係啦10幾好多年㗎啦，係啊。咁但係其實我哋咧初認識嘅時候，我諗我哋都真係可以叫做 hi bye friend 啦，係啦。我哋都因為都唔係好多機會，我哋成日都會見面，但係我哋就唔係好多機會去傾偈，係啊。咁直至即係最近幾年啦，我哋即係有啲機緣巧合啦，有個機會啦，我哋就可以即係多咗認識啦、了解啦，係啊，咁就發覺啊，原來我哋都有好多嘅即係共通點喎，特別係咧，即係我哋對崇拜咧都有好大嘅一個嘅負擔，係咁，所以我都好希望即係今日第一日嘅專訪人物就係佢啦，係啦，咁所以都係啊，你都可以同大家觀眾 say 個 hi 啊，然後可以介紹下你自己啊。Hello， 大家好。咁啊，唯一唔可以介紹就係我嘅名住啦，係咪 ？OK， 稍後先介紹啦，係啦。係啊，咁你可以即係介紹下自己啊，或者你成長啦，或者如果我諗最簡單啦，因為我諗我哋個個都係啦，可能我哋真係認識咗你好多年，但可能對你本身嘅成長啊，你原生家庭或者你而家嘅家庭嘅狀況都可以即係介紹同觀眾分享下。好㗎，咁我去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咧當然啦，就正如訪問者所講啦，咁我咧同佢都有一定嘅淵源嘅喎，係啦。咁我哋咧都係對於崇拜啦，我哋對於音樂咧係好有負擔嘅嚇。咁我嘅工作咧其實就係同音樂有關啦嚇。咁咧我主要嘅工作咧都係唔同嘅群體做指揮嘅工作啦。咁同埋咧就係會培訓一啲嘅基督徒嘅音樂人，係啦。咁咧就係尤其是咧喺最近呢1-2年咧就會更加集中咗咧係去培訓一啲侍奉嘅弟兄姊妹啦，甚至乎一啲教牧宣教士佢哋嘅音樂嘅，係啦。咁呢個係我嘅叫做工作嘅範疇啦，係啦。咁咧我諗有一樣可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有趣啲嘅，大家好多時咧都會見到我都會問一個問題嘅喎，你係咪由細到大咁中意音樂㗎？咁樣咁嘅答案係唔係嘅？咁咧我其實咧唔係由細到大都學音樂嘅噃。咁咧其實咧我應該咁講，我係好細個嘅時候咧係唔中意音樂嘅。咁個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年青人啦，梗係中意運動㗎啦咁樣。咁但係神嘅恩典好奇妙㗎，佢讓我咧去慢慢去經歷去認識。咁其實喺我真正去接觸音樂嘅時間咧，係應該係15-16歲到，係啦。咁開始彈吉他開始嘅，係啦。咁當我彈吉他嘅時候咧，我從來冇諗過咧自己會做音樂嘅工作啦，甚至乎冇諗過自己會信耶穌啦，或者甚至乎咧將音樂咧用喺我嘅侍奉上。但係如果要我諗一點咧，咁我點解無端都會認識音樂咧？我又會覺得神好奇妙嘅噃。咁咧，因為一個我少少嘅由細到大嘅經歷就係咧，我自細唔係同父母一齊住嘅，咁我同爺爺嫲嫲一齊住嘅。咁我爺爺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工作嘅，係咩咧？佢係會係去一啲嘅深水埗嘅地方咧，係執一啲嘅收音機去維修，係啦。咁維修關我咩事咧？咁維修員咧其實佢做試帶啦。咁咧試帶咧佢就會將唔同嘅任何音樂嘅風格嘅音樂都會播出嚟嘅，有時會播古典音樂，有時會播粵曲，
有時會播流行音樂、西歐流行曲，乜都會播。咁我就係跟住佢生活嘅緣故咧，不斷咁聽到好多呢啲嘅音樂，咁慢慢咧變成咗我自己對音樂嘅一個喜愛喺個心裏邊係啦。咁幾時係開始去到真正去認識音樂咧？呢個真係同神有關嘅，就係咧神讓我咧係有機會返教會。咁咧我信主嘅時間咧係1990年嘅，係啦。咁喺一個佈道會裏邊信主嘅。咁咧信主之後咧，我就開始去聽到好多基督教嘅詩歌，我覺得哇非常好聽喎。咁於是咧我先至開始咧諗個辦法，希望可以咧又唱到啦。咁跟住咧就開始去彈吉他啦。好多謝你，你都已經都 skip 過咗可能好多日之後，我都好想問嘅問題。咁你本身有冇兄弟姊妹家庭？你都未介紹下你而家屋企嘅？係啦，冇錯啦。咁咧我嘅原生家庭啦，我唔係同父母一齊住嘅，由細到大都係啦。咁我有個妹妹嘅，主要咧跟住嘅咧就我嘅爺爺嫲嫲。咁我應該係幾歲開始就跟住佢哋㗎啦。今日雖然爺嫲已經唔喺度啦，咁我嘅媽媽妹妹都仲喺度嘅。咁但係即使我哋冇咗個一齊成長嘅經歷，咁但係咧其實亦都係會知道大家個關係係密切嘅，咁所以調翻轉頭咧喺而家後邊呢段時間咧更多機會會同佢哋去相處同接觸啦。咁而家嘅家庭就係啦，如果而家嘅家庭咧就係我太太啦，係咪？我嘅仔女啦係一齊住嘅，係啦，咁亦都係感恩嘅，因為其實阿仔啦、阿女啦，同我哋一家人嘅相處咧，其實都係好融洽嘅，咁亦都有神啦，甚至乎有音樂喺裏邊嘅，所以呢個係非常感恩。好啊，咁或者有讓即係觀眾可以多啲認識下你啊。咁其實你有冇話你中意啲咩顏色啊？中意啲咩食物啊？或者平時中意做啲咩？即係除咗音樂咧，係嗱顏色咧係黑色嘅，咁咧當然啦會瘦啲啦。但係最主要咧有原因嘅，點解會中意黑色咧？好多演奏者應該明啊。點解咧演奏者係中意黑色多啲咧？因為我哋需要企喺台上面演奏，我哋嘅樂器咧係要俾人睇到嘅。當然喺單簧管可能睇唔到啦，但係咧其實一般嚟講咧，我哋嘅 dress code 都係黑色，咁容易啲去配合成個場地。咁所以我都慣咗黑色，係啦咁樣啦。食物咧講飲品啊或者好冇，咁我一定咧係飲呢個嘅齋啡嘅，係啦。點解要齋咧？唔可以有糖咧？應該明啦。所有吹樂器嘅人都應該明白呢個道理㗎啦。係唔可以食完甜嘢之後咧去吹奏嘅，否則你嘅樂器咧就會好快出問題。所以我哋慣咗好多年咧，都係唔會喺吹奏前咧係去到食啲甜嘢嘅。咁所以咧齋啡就成為我最中意飲嘅嘢啦。係啦。咁如果即係形容下你自己啊，即係性格咁啦，或者特別而家你知我哋好中意講即係個 MBTI 咁啊，咁你會點樣形容自己？即係你外向型、內向型或者諸如此類？係啦，咁咧係好明顯係 I 嘅，我係點解咧？因為我唔係好應該咁講啦 I 人你要知道啦，係好 enjoy 喺自己嗰個範圍啦。咁我亦都唔係完全拒絕同身邊嘅人聯絡嘅，咁但係咧，我幾享受喺自己獨處嘅時間啦，聽音樂啊各樣。咁有啲人可能會問：喂，你係指揮喎，你企喺台上面嘅喎，但係大家唔明一樣嘢，台上嘅指揮係背對住觀眾嘅，其實係咁係最舒服嘅。即係你問我咧，我中意做指揮多過做演奏者，因為咧我背對住觀眾，我能夠對住我最熟悉嘅樂團，咁所以咧就會好啲嘅。係啦，咁我主要係咁啦，咁同埋諗嘢個方向咧係我都係會較為用直覺去諗嘅，即係 N 好似係嘛，係啦，用直覺去諗多過去分析，咁呢個就係我嘅性格啦。好啊。訪問嘅當中，你都可能都透露咗好多，其實你本身係一個即係音樂人啦，即係大專嘅時候應該都係有即係修讀呢個即係音樂㗎啦，係啊。咁但係就我又唔知係咪個觀眾都會知道，其實原來可能你個即係 major 你個主科係啦，同你而家主力可能喺即係教會侍奉嘅樂器係完全唔同咯。咁或者你都可以同即係觀眾分享下，即係其實你即係你讀音樂嘅情況啊，或者其實跟住係咯，即係其實。點解又會轉咗？可能反而你個 major 好似嗰個樂器又唔係你而家主要侍奉嘅樂器啊。嗱咁咧呢個真係要好詳盡咁去分享啊，因為我嘅經歷㗎，我會盡量解決啲。嗱一簡單啲，如果總結我成個學習音樂嘅經歷咧，我係講一個係意想不到，但係恩典之中呢8個字。咁我點解會或者咁講啦？頭先嘅分享我都提及過我彈吉他啦。咁我要分享下成個歷程。咁其實我點解會彈吉他就係因為中意詩歌啦。咁但係後來咧喺彈吉他嘅過程裏邊咧，我發覺原來管弦樂好好聽嘅喎。咁我就想揀一樣嘅管弦樂器嚟學。咁咧但係咧
我揀乜嘢咧？我係揀大提琴。點解會咁咧？有人話啊，你咪真係好覺得大提琴好聽？我話唔係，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人生裏邊一個缺陷。個缺陷係咩咧？其實我係非常之中意男低音嘅，但係我嘅創造我咧係永遠唱唔到男低音。我試過無數次嘅樂團咧嘅試音，我話好想唱低音，得唔得？佢話唔得，因為你把低音未到。咁其實我真係好沮喪嘅初頭，但係咧後來我就諗，音樂咁闊，我咪有啲嘢可以做咧咁樣。咁於是我就諗啊，原來咧 cello 咧係好貼近 human voice 嘅。咁咧我跟住於是咧就用希望咧用學大提琴咧去到填補我心靈裏邊嘅呢個缺陷。好啦，咁大提琴點樣嚟？因為喺嗰個時段咧，我都唔係好夠 budget 去學嘅。咁我就諗到個方法咧，就係彈好啲我嘅吉他。當我彈好啲個吉他，我就可以快啲去教吉他，跟住我就可以學大提琴。咁於是我就用呢個方法咧，就好快去教吉他，然後咧好快咧能夠學大提琴。咁於是我就學咗人生第一件嘅管弦樂器大提琴。咁啊後來咧，我係拉大提琴嘅時候，同一啲嘅群體合作啦。咁咧同群體合作完好開心喎。咁咧於是咧我就會問佢哋，同佢哋講話好開心喎，可唔可以有機會繼續合作啊？我同一個管樂團合作。咁咧好得意個，有另一個衝擊嚟咯噃。咁嗰個朋友咧好好嘅，但係好真誠咁同我講唔可以啊，唔好意思，因為我哋咧淨係同管樂合作嘅啫，通常。哇！咁就令我咧喺嗰一刻咧好沮喪。咁但係咧神嘅恩典係教會用嘅，記唔記得啊？咁所以咧係我就諗，咁不如我學管樂咯，如果係咁。咁有咩管樂最平咧？咁原來單簧管最平喎喺嗰陣時。咁我就買咗啲二手單簧管開始學啦。咁咧最後一個 step 咧就係我入咗一個樂團，後來吹到單簧管，而嗰個樂團咧係乜嘢樂器都甩皮甩骨就甩晒嘅。咁於是由我初頭嘅吹單簧管啦，跟住嗰個指揮，喂，冇人吹長笛，我不如你吹啦咁樣。跟住後來冇人吹西士風，我不如你吹啦。冇人吹低音，我不如你吹啦。咁於是咧我就由咧前面咧又蹬到去最後咧變咗吹 bassoon 嘅。咁喺呢個經歷嘅過程裏邊咧，我完全冇諗過，但係其實神係不斷咁將好多嘢加俾我，令我豐富到我估計唔到。咁到今天大家我同頭先大家分享我嘅職業係其中一個工作係指揮。其實我嘅指揮嘅感覺同普通嘅指揮有少少唔同，就係我唔係一心諗住做指揮而係做指揮，而係神一路牽引住我認識樂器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成個學習音樂嘅過程咧係好深刻嘅。咁同埋後來我係去咗國際音樂學校度讀音樂啦。咁喺嗰陣時咧，其實我嘅主修咧又唔係演奏嚟嘅喎。咁我主修咩咧？我係主修音樂教育嘅，係啦。咁我會發覺咧，我認識咁多樂器，其實我最希望係同人分享，摩羅定我自己去演奏。咁所以咧嗰陣時咧就係讀咗呢個科目。咁諗翻轉頭對比翻我而家或者 compare 翻我而家嘅侍奉咧，其實都好有幫助嘅。咁我就可以更加明白弟兄姊妹或者樂手嗰個需要多啲啦。咁都係即係神其實都係喺當中一步一步咁樣即係指引你啦。特別係即係我認識嘅係啦，即係而家呢位即係神秘嘉賓啦，佢真係好似見到佢所有吹管嘅樂器佢都識過，真係好犀利。咁係啦，頭先都分享咗你即係你本身嘅個人啦。咁而家不如分享下你嘅信仰啦。咁我都想知道啊，你其實你係即係點樣去信主嘅？係即係朋友介紹，定係學校本身係教會學校啊，定係點樣嘅咧？咁信主經歷咧又好奇妙嘅喎。咁咧頭先我都分享咗啦，咁我都決志信主啦。喺90年應該係。咁我但係決志信主之後咧，我都唔係即刻好投入喺教會嘅，因為咧我都仍然係處於好貪玩嘅階段。咁咧，但係咧有一位嘅人物咧對我嚟講嘅影響非常大嘅，咁係我嘅一位嘅宗教老師，咁佢叫做林老師。佢對我嘅信仰嘅啟蒙非常大。點解咧？其實咧個原因係因為一碗嘅叉燒飯。嗱呢個故事係咁嘅，佢係一個好好嘅宗教老師。佢對於一啲未信主嘅學生咧，其實佢都關顧嘅。咁其實佢好想成日都會做我哋一樣嘢，就係邀請我哋去參與佢嘅查經班。咁佢有個宗教室，呢個查經班咧就係每一個星期一次。嗰陣時我嘅感覺係非常之沉悶咁樣啦。咁但係咧好得意嘅噃，咁佢又唔會係好怕去邀請我哋啦。佢會諗啲方法去邀請我哋嘅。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咧，只要你哋嚟參與查經班，唔早走，你就會得到一盒叉燒飯。咁你可以一路食住叉燒飯，一路聽我查經。咁礙於嗰陣時咧，實在太吸引啦，一碗叉燒飯。咁我就於是去聽，咁就去參與咗一段時間。
咁你問我 exactly 記唔記得佢講嘅嘢，其實我真係唔記得。但係我睇到一樣嘢，就係話喺佢身上面咧嗰個愛啊，即係佢對於未信者或者佢對於佢嘅學生係好想將主耶穌基督傳俾佢呢份愛。而呢個嘅行為咧，到今日咧都深深影響住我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問我點樣啟蒙我去踏上個信仰嘅路咧，其中一樣嘢就係呢位嘅老師。咁但係當然啦，人生都會遇到好多高高低低起跌啦。咁最重要咧就係每一次去想起呢個老師佢嗰個為我哋獻上嘅一切嘅時候咧，咁我就會覺得佢係好似主耶穌基督咁咧，係用佢嘅生命去到話俾我哋知咩係愛。咁我覺得呢個比起好多嘅好多嘅理論、好多嘅説話係更加嚟得個份量更加重同埋重要。係咯，用行動去表示仲緊要。咁你又記唔記得你第一次侍奉係即係幾時發生？係啲咩侍奉咁樣？其實真係唔係好深印象啦。但係咧，我係好深刻就係話，當嗰個譬如話去以前少年人去返教會嘅時候咧。通常係參與者嚟嘅，咁參與者其實冇乜特別就參與啦。咁但係當有一啲嘅機會咧，可能一個導師佢又邀請你不如你又幫手做啲嘢，我唔係好記得，可能係好簡單嘅嘢，譬如話係可能擺下凳啊之類啦。咁我就覺得自己嘅身份咧突然間唔同咗嘅嗰種感覺，咁有呢個咁嘅感受。咁所以我就會覺得都係喎，即係侍奉者第一次喺少年人裏邊，雖然唔係好記得係乜嘢，咁但係嗰個身份嘅被人認同咧係好深嘅感受，所以係嗰一個或者嗰一段時間嘅經歷。講完信主啦、成長啦，我哋大家都係即係因為對呢個崇拜有負擔啊，係咁我都知你即係過往都係已經即係完成咗個崇拜學嘅課程啦。咁有冇即係印象啦？而家仲記唔記得即係點樣蒙神呢個呼召去即係去讀呢個即係崇拜學然後去侍奉神嘅咧？係啊，有啊。咁我相信每一個讀崇拜學嘅人都要寫點解要讀啦，呢個一定。咁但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深刻嘅體會。咁我好記得咧，我仍然係侍奉，即係未讀崇拜學之前已經開始侍奉緊啦。咁包括唔同嘅地方或者教會都會有時做一啲指揮嘅侍奉。咁其實指揮對我嚟講，除咗係技巧上面同弟兄姊妹去分享咧，仲係生命嘅分享。呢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負擔。但係喺我心裏邊咧，我成日都會有一個問題，就係當每一次同弟兄姊妹去練習嘅時候咧，究竟我應該係傳遞多啲技巧俾佢哋啊，定係傳遞多啲生命關於神嘅心意？咁我令我產生咗個問題，究竟我應該點去帶領弟兄姊妹去到神嘅面前？呢個問題我一路問。咁我好記得我哋會 break 㗎嘛，我哋練習嘅時候 break 嘅時候咧，會行過教會嘅走廊啦。走廊裏邊就貼好多 poster 咯。咁其中一張 poster 咧就係神學院嘅崇拜學嘅 shirt 嚟嘅，初頭係。咁咧就係一個 poster，咁我就喺度睇啦，幾好啊，真係好想讀，但係咧心裏邊無限嘅藉口。咦，睇先，我哋禮拜一練習噶嘛？咦，禮拜一唔得喎，我跟住就咧，我好記得我自己心裏面講嘅説話係咩咧？如果你轉日子就得，咁就走咗去啦。到第二年嘅時候咧，佢真係轉日子喎，咁我就好啦，咁我就嘗試下啦。咁於是咧就去報啦，咁我又開始咗讀崇拜嘅裏邊。咁初頭我嘅心態係我究竟可以學啲乜嘢翻去幫弟兄姊妹咁樣諗咯。但係其實好得意㗎，我諗正如亦都好多學崇拜學嘅人啦，佢都會越學得多嘅時候咧，會發現自己越知道得少。咁於是開始咧從另一個角度去睇自己嘅生命。咁我覺得神係藉住我嘅呢個提問咧，去到讓我進入去崇拜學呢個學習嘅道路。咁一直以嚟啦，到我完成成個課程嘅時候咧，咁我就會有個好大嘅感受，就係我諗住去改變弟兄姊妹，但係神先改變我哋。當神改變咗我嘅時候咧，我就能夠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到幫助弟兄姊妹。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神嘅恩典嚟嘅，即係神係會工作嘅。咁當我哋有好多祈禱、有好多難題，譬如好似頭先我所講，喂，讀嘅日子唔一樣嘅時候，你不妨向神祈求，神會開好多路俾你。咁你而家嘅侍奉崗位係咪主要都係喺教會係指揮，係咪？仲有冇其他啲或者出邊有啲乜嘢侍奉崗位係係咯做緊嘅？其實教會就係啦，指揮樂團啦，指揮啦。咁同埋咧教會就反而係 focus 喎，即係做呢同埋敬拜隊嘅
leader 啦。咁其實外邊咧都係一啲指揮與培訓基督徒樂手嘅工作。咁我覺得係好奇妙嘅。因為其實我冇諗過係正如之前講個裝備崇拜學就係為咗啲乜嘢，唔係咁諗。但係調翻轉頭，當我哋完成咗嘅時候咧，我哋就好似 ready 咗好多預備。咁神亦都會俾好多機會你。咁其實外邊譬如話，我都會一啲嘅合唱團啦嘅指揮啦，或者係一啲樂隊嘅指揮啦之類。咁但係其實喺我嘅心目中就係話，除咗佢哋係幫佢哋去提升佢哋嘅技巧之外咧，最重要係我好想讓佢哋知道敬拜神，或者好想知道佢哋嘅話俾佢哋知道佢哋嘅生命係可以點去敬拜神。咁我諗呢樣嘢就係我而家嘅主要嘅工作嘅範圍啦。係咯，即係除咗古典啦，比較古典嘅即係管弦樂團或者呢啲音樂之外，即係現代嘅即係 band 隊嘅都有。係啊，範圍闊㗎，係啦，現代又有，古典又有。咁所以如果你有咁多嘅經驗嘅時候，你其實有經歷咗啲乜嘢高高低低係咯，可以即係話好開心嘅嘢，或者係咯，或者話原來有啲好困難嘅，可唔可以都同大家分享下？咁我諗你喺學習，我諗人生上面咧，有關於個工作上面嘅困難嗰一樣啦。咁就係咧，我嘅工作模式。咁其實咧，人生大家知道近呢幾廿年嚟咧，20年啦，有幾個好大嘅疫情嚇。03年有 SARS 啦，18年、19年係嘛？有後來嘅我哋嘅一個疫情啦。咁其實兩個嘅疫情咧都對我人生好大嘅影響嘅。咁第一個疫情就係 SARS 嘅時候03年。咁嗰陣時咧，我好記得因為嗰個 SARS 嘅緣故咧，我就開始要去諗我自己嘅人生嘅方向。咁我咧就咧係因為由於嗰陣時係呢個疫情嘅緣故咧，好多嘅商場咧都係非常之平租嘅。咁所以咧我就開始去諗一樣嘢，會唔會揾一個地方我可以去教音樂咧？咁所以03年咧我就係一個咁即係神嘅預備嘅時間嘅裏邊咧，我就可以開始我嘅音樂教學，開始咗自己嘅音樂中心咁樣啦。咁一路運作都非常之好嘅。咁去到另一個人生嘅波折點咧，就係最近19年嗰個啦。其實我好努力去到教好多嘅學生，但係我睇到一樣嘢喎，就係好多學生移民，好多學生因為疫情去停學。咁你會發覺我以往以為好穩妥嘅，其實我都教得佢哋幾好，佢哋都幾學得幾開心，可以走晒都得嘅喎，冇因為一個移民。咁所以其實原來我一路認為呢啲好穩妥嘅嘢咧，其實係唔穩妥嘅。咁點咧？我就會迷茫喺嗰個位。咁我就向神尋問。咁神當然一路指引我。咁我開始去到接觸崇拜或者去學嘅時候，就係正係呢個時候。咁我就會覺得而家回顧翻以往嘅兩個大波折，其實都係因為有嗰個危機，神先至會能夠俾你去到更加對焦喺佢嘅身上。諗翻轉頭，如果我03年冇個 SARS 嘅話，我嘅工作一路順利，我係唔會無端端跳出嚟自己教音樂。諗翻19年，如果啲學生唔係走晒，我亦都唔會跌埋心水，一心去到喺崇拜學上面進心。咁所以神係透過我生命裏邊嘅一啲嘅危難，變成一個機會去升高我。我而家呢一刻再望翻之前呢，係冇可能會自己諗得到，用自己嘅能力都冇可能會選擇。但係神嘅引領之下咧，就一步一步嘅去貼近翻佢嘅心意，所以呢個就係好高低好大嘅經歷，兩個人生好大嘅波折。咁喺你侍奉嘅當中咧，你最深刻嘅經歷，你有冇諗唔諗到一件事情？侍奉裏邊咧最深刻咧，其實就係其中一個經歷，就係我有一個工作咧，就係去指揮合唱團啦。咁呢個合唱團係好特別嘅，係一個癌友合唱團。咁其實佢每一個嘅合唱團嘅團員咧，都係癌症嘅病人嚟嘅。咁嗰個最經歷、最掙扎就係反而係我承諾去做呢個指揮嘅工作之前。當我被邀請嘅時候，我係好感恩，但係同時我亦都好驚，因為我驚承受唔到嗰個生離死別。因為佢哋由於佢哋大家都係癌症病友嘅緣故咧，一定會有人離開，肯定。咁我承受唔到，因為我人都係咁樣。咁我就諗咗好耐，我究竟可唔可以做呢樣嘢？咁但係最後我個結論就係，我係好願意同佢哋同行嘅咁樣。咁當我而家都做咗2年啦，咁我就會發現佢哋教識我點樣去用生命去到讚美真正嘅生命嘅價值係啲乜嘢。所以嗰個好深刻、好難關就係喺決
定入唔入去嘅裏邊，但係會睇到一樣嘢，當你願意去到行嘅時候咧，你所得到嘅係會好大咯。咁所以同佢哋同行嘅時候，我真係每一次都即係唔係講少，就係因為我都會寫一啲嘅歌，咁有啲嘅歌我咁多年唱都冇乜感覺，咁但係佢哋唱完我就覺得好有生命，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意想不到嘅，咁所以我會覺得好多人生裏邊日後嘅一啲嘅分叉位或者一啲嘅掙扎位，咁我都好坦白咁喺神面前求問，掙扎一輪，咁然後再去行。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好深刻嘅經歷，到而家都係嘅，其實係。好多謝你嘅訪問啊！我相信即係透過頭先可能即係介紹自己嘅係佢嘅成長啦，各樣佢嘅喜好啦，同埋佢嘅信仰，相信即係咁多位觀眾聽到都可以更加深去了解即係今日我哋嘅訪問嘅嘉賓。咁我諗都係啊，都可以事不宜遲啦。我諗都可以到我哋咧而家去揭曉今日我哋嘅盲盒人物專訪嘅嘉賓係邊一位啦。噔噔噔噔好，今日揭曉嘅嘉賓就係我哋 Hinelli 事工其中一位嘅創辦人啊，係我哋嘅 Samson 啊，係大家 Samson可以同大家 say 個 hi。大家喺呢度定係呢度？都 OK 嘅，我都你好。係啊，咁啊都頭先都我諗相信大家都聽咗好多你嘅分享之後啦，咁我想都希望喺最尾嘅一條問題啦。都睇下即係你會有到咩嘅鼓勵啦，有咩嘅説話啦，可以即係俾到弟兄姊妹，可以即係等佢哋可能而家都會唔會係一個即係諗緊嘅階段，或者係一個即係尋求緊嘅階段，或者有個困難嘅階段嘅時候，你有啲咩鼓勵嘅説話可以鼓勵佢哋去點樣去為主去侍奉，去或者甚至去讀書去進修，去即係令自己更加成長咁樣咧。咁有一段經文咧，好想同大家分享，對我嚟講都好大嘅激勵。咁就係哥林多前書嗰段經文。我哋唔係顧念所見嘅，係應該係顧念所不見嘅，因為咧所見嘅係暫時嘅，所不見嘅係永恆嘅。咁呢個説話咧，我第一次去聽咧，就係因為一個嘅見證。咁啊，以往嘅一個藝人叫做葉特生。咁佢咧當然佢嘅患癌嘅經歷啦。咁後來點樣去面對？咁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信息。好多時候咧喺呢個世界咧，我哋會睇到好多嘢，我哋會好掛念，可能我哋嘅屋企，可能我哋嘅前途，可能我哋嘅享受各樣嘢。咁但係呢啲好正常嘅。但係咧，其實神話俾我哋聽，我哋應該去顧念所睇唔到嘅嗰樣嘢，就係神喺背後俾我哋每個人嘅心意。點解咧？因為我哋見到嘅嘢係暫時嘅，我哋所不見嘅係永恆嘅，所以我哋應該去努力去追求永恆，而唔好淨係注視喺面前嘅一啲嘅追求。咁所以永遠用呢樣嘢套用喺我哋嘅人生上面咧，就好有幫助。譬如話我哋去侍奉嘅時候，有時面對短暫嘅苦楚，咁我哋係會好感受到嗰個困難，但係其實我哋再望遠啲，神俾好大嘅應許我哋就繼續前行。面對住我哋嘅人生嘅方向都係一樣，可能面前暫時犧牲進修係辛苦啲嘅，用好多時間嘅，但係咧將來咧我哋會更加嘅多嘅學習同得着。咁神會一路帶領，咁所以我諗永遠用住呢一個嘅態度去到睇整個信仰、整個人生咧，咁我諗我哋會慢慢貼近神嘅心意更加多。好多謝先生嘅鼓勵啊！咁我哋都係啊，即係可能我哋都會縱使可能而家面對緊即係好多嘅唔同嘅環境啊，係，但係我哋都即係對神係要有呢個信心，我哋都要即係懂得知我哋靠住主就可以走過我哋嘅難關，係啊，或者甚至可能我哋有迷失嘅時候，我哋都總之要我哋祈禱。係啊，我哋去尋求神嘅時候，我哋就得着即係神帶領我哋嘅一個新嘅道路。好多謝大家即係今日去即係收睇我哋嘅即係呢個盲盒人物專訪，都期望我哋再有下次嘅短片嘅時候，你哋都唔好錯過，繼續要收睇啊！所以記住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咁就會可以睇到我哋 Hinelli 繼續唔同嘅短片或者我哋嘅唔同嘅系列。好多謝晒大家收睇，好，遲啲見，拜拜。拜拜。